喂，BB，你喺邊啊？我就到你公司樓下啦，你走得未啊？我啱啱放工啊，落咗樓啦。今日情人節啊嘛，煲咗台同你慶祝食飯啊！好啊，我就到啦。咦，我見到你啦！小姐你好啊，咁第二同你做一個訪問啊，所以2分鐘時間關於呢個公園嘅使用狀況㗎。平時會同邊個一齊用呢個公園咧？睇你咁靚，一定係男朋友啦。你男朋友會唔會平時接你喺個公園嗰度玩啦？會散步啊、談心各類嘢㗎？唔好意思，我諗我都係做啦。陳小琪啊，點解會咁中意你嘅？因為你呢一世都淨係會中意我一個咯。咁得戚，咁如果有一日我離開咗你點算？喂呀，唔准講埋晒啲咁嘅嘢啊！總之咧，你呢一世咧，淨係會屬於我一個，走唔甩啦。好啦好啦，咁我應承你啦。咁呢一世淨係愛你一個，唔離開你啦。其實咧，我準備咗份禮物俾你嘅。咁呢個戒指咧，雖然就唔值錢，咁但係咧，我自己揾到錢嘅時候，應承你再買隻好啲嘅俾你啦。你話㗎？其實咧，我都好中意呢隻戒指㗎啦。不過咧，你話咗，第時要送多隻俾我，咁我就等嗰一日啦。好啦，你中意就得啦。我愛你啊，陳小琪。嗯。我可以幫你翻返去以前喎，不過你男朋友呢啲個唔可以改變。雖然係咁樣，但係你可以為佢做翻多啲嘢。你想唔想翻去啊？你係邊個啊？咩翻去過去啊？點解我唔明你講咩嘅？你唔好理我係邊個，總之我就有辦法可以令你翻返去過去。即係你可以救翻嘉明。你翻唔翻去啊？好啊，我信你啊！你帶我翻去以前啊！喂，嘉明，你喺邊啊？我今日收咗啊嘛，就到你公司樓下啦。點解我頭先打唔到俾你嘅？喂喂，聽唔到你講咩？喂喂，咦，我見到你啦。嘉明，你唔好過嚟啊！喂，點解要咁做啊？點解要死啊？你咁仲咁後生，大把嘢等住你經歷啦，點解你咁傻啊？
電話，你唔開心打俾我啦，冇咗啲死人知唔知啊？我到你公司樓下啦，你喺邊啊？走得未啊？